各位朋友，你哋好，我係 Matthew。其實咧，我哋而家咧面對住一個好唔同嘅環境啊，有好多嘅 social media，可能我哋而家用緊，將來又未必用。咁但係咧，其實無論你喺乜嘢嘅 social media 上邊，其實一啲嘅基本道理咧，都係要保持嘅。咁我就想同大家咧去分享一下啦。首先第一樣嘢咧，我哋喺 social media 上邊做嘅任何嘢咧，我哋一個好大嘅目的咧，都係要 create 一個 top of mind 出嚟。而呢個嘅 top of mind 咧，其實某程度上咧，我哋係好需要咧，等我哋嗰個 target audience 去記得我哋。如果我哋要擺一啲嘅 post 上去 Facebook 又好，MeWe 又好，Instagram 又好，甚至乎 YouTube 上邊都好，其實咧，我哋一個好大嘅目的咧，係要叫我哋嘅 target audience 咧係記得我哋top of mind。究竟我哋有一個嘅圖像啊，我哋文字啊，我哋有一個 video 啊，有冇嗰種嘅吸引力，令到佢記得呢？我哋有冇將我哋嘅 products and services 咧，我啲嘅特性咧去表達出嚟呢？呢一個咧都係我哋咧去設計我哋嘅內容嘅時候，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一環嚟嘅。我哋嘅內容係咪真係能夠令到我哋嗰個嘅target audience 可以咧記得我哋有一個 top of mind 咧，去揾我一個 product 或者 service 嘅時候，佢會唔會翻轉頭咧去揾我哋咧？記唔記得我哋咧？咁另外一個嘅角度咧，就係我哋嘅內容啊，一定係要吸引眼球嘅。當你嘅內容太悶嘅時候，基本上咧佢係唔會咧 pay attention 嘅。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將我哋嘅內容花好多嘅心思，令到佢咧能夠吸引眼球。無論係文字嘅內容啦，無論咧係圖像啊、圖片啊、motion graphics 啊、animation 啊、video 嘅內容咧，我哋咧都要盡量咧能夠咧吸引到咧我哋嘅 target audience 嘅眼球。更何況咧，我哋喺咧呢個 social media 上邊咧，其實一般情況底下咧，都係過眼雲煙嘅啫，佢一碌就碌過㗎。咁你冇辦法吸引到佢嘅眼球嘅時候，基本上成件事咧都已經係失敗咗㗎啦。我哋嘅圖畫啦，要誇張啲又好，吸引啲又好，個底色啊、背景啊、構圖啊，要令到佢咧有嗰個 visual impact，你先至有機會咧吸引到佢嘅眼球。第三樣嘢咧就係嗰個 call to action 啦。有好多時候咧，其實咧，我哋啲 target audience 咧，見到我哋嘅內容咧，佢未必有反應嘅。更何況我哋講緊咧，佢好多時候都係過眼雲煙添。咁所以咧，其實咧，你要叫佢咧，一見到你有啲嘅 poster，你有啲相片啊，你啲廣告就已經咧同你去買你嘅產品，或者咧去用你嘅 service 咧，呢一個咧其實係諗多咗嘅。我哋咧係講緊咧不停地喺佢面前咧出現，重複地出現嗰陣時候咧，你先至有機會咧去可能考慮用你嘅產品，用你嘅 service。所以咧，我哋講緊嘅 call to action 咧，好多時候咧，我哋係講緊咧點樣咧同佢有一啲嘅互動嘅關係啦，或者咧佢去 enquire 去諮詢你嗰個嘅產品嘅詳細資料啦，甚至乎佢可能係留 comment 去share 你嗰個嘅內容啦。咁呢一啲咧嘅基本動作啊，甚至乎咧你係叫人哋去 vote。你嗰個產品究竟好與唔好，或者俾一啲 options 人哋去揀，等佢有一個嘅 action 咧可以 being taken，呢一啲咧先至係嗰個基本一啲嘅 action，大家都可以做得到，又可以 attract 到一啲咧同你嗰個關係冇咁密切嘅 target audience 咧，可以咧 take 嘅 actions。跟住落嚟咧，我哋就係講緊咧個 headline 啊。咁當然啦，喺 Facebook 裏面或者喺 Instagram 裏面未必有 headline 嘅。咁但係咧，譬如我哋喺個 YouTube 上邊咧，係必然有個 headline 嘅。咁啊 headline 或者個 subject 啦，或者個 topic 啦，呢一個咧係比較重要嘅一件事嚟㗎。如果你冇 headline 咧，你就要喺個 description 裏面咧好好設計。因為一般情況底下咧，如果我哋特別喺 YouTube 上邊嗰啲嘅片啦，或者咧一啲嘅處境底下，我甚至乎我而家做緊 broadcast 咧，佢係俾多咗 extra 嘅位置俾我可以填呢啲嘅 subject 或者 topic 嘅。你個 target audience 去 search 嗰陣時候咧，其實咧係等佢哋可以 search 到你。如果你嘅 headline 裡面包含嘅關鍵字能夠令到佢哋 search 到你嗰陣時候咧，呢一個咧就係令到你成功嘅一大步㗎啦。
因為咧其實咧，譬如 Facebook 嘅內容咧，Google 上邊嘅 search engine 係有機會 search 到嘅喎。特別你喺 fan page 裡面出現咧，就更加會 search 到。我哋講緊咧好多時候咧，啲人咧願唔願意睇你嘅內容，就好在乎咧你嗰個 headline 夠唔夠吸引。咁我正話講緊啦，個 eye ball，eye ball 你要 attract 個 eye ball。咁其實咧你就要令到你嘅 headline 咧一樣咁吸引，大家要深思嘅，唔可以平鋪直敍嘅，一定要咧擺一啲咧令到佢有感覺嘅 headline 或者 subject 或者 topic，令到佢咧能夠咧願意再了解你多啲嘅。我想講下咧，我哋呢一個年代咧，video is king 啊！即係咧，我哋香港人特別係好中意睇咧 video 嘅。而家咧，我哋未必睇主流媒體電視台嗰啲嘅內容，但係我哋有好多嘅娛樂視訊咧，個 multimedia 其實咧係經過 YouTube channel 啊，或者咧Facebook 嘅上邊嘅 video 咧去接收同埋睇嘅。咁所以咧，我哋褪後一步就係話而家我哋嘅產品、我哋嘅服務、我哋嘅公司有冇辦法咧，從一個 video 嘅角度咧去表達出嚟？嚟緊嘅年代，我哋都係 video base 嘅年代嚟㗎。我哋咧吸收資訊咧都係好靠 video 嘅。咁所以咧，我哋要諗一諗我哋點樣咧，從 video 嘅角度去 present 我哋嘅產品、我哋嘅公司我哋嘅服務。令到咧我哋嘅 target audience 咧能夠更加具體了解我哋嗰個嘅提供到啲乜嘢嘅 value 俾佢哋啦。另外一樣嘢咧都係好重要嘅，就係咧我哋要設身處地咁樣進入我哋嗰個嘅 target audience 嗰一個嘅世界裏面，從佢哋嘅角度咧去 present 咧我哋有嘅嘢。特別咧，我哋講緊咧，從佢哋嘅角度點樣去睇我哋嘅產品，從佢哋嘅角度點樣睇我哋嘅 service，呢一個咧係好緊要。如果你能夠設身處地進入到佢哋嘅角度去 present 你嘅內容嘅時候咧，嗰一種嘅 impact 咧，永遠係最大嘅。呢一個咧其實都幾蝦人嘅，你可能咧要不斷去嘗試，同埋咧不斷去實驗不斷去改，你先至能夠真真正正去設身處地嘅。但係咧另外一樣嘢，隨住時代嗰個社會環境我哋嘅科技嗰個嘅 contextual 嗰個嘅 consideration 咧，可能都未必會完全一樣。所以咧，我哋一定咧要有嗰種嘅意識咧，我哋要隨時準備咧去改變嘅。我遇過好多客咧，佢哋用一啲咧太過 professional 嘅 jargon，基本上咧嗰個嘅 end user 個 target customer 係冇辦法明白嘅。咁所以咧，我哋要用翻一啲咧平民啲layman 啲嘅語句嗰啲嘅圖像咧，可能咧係喺佢實際嗰個環境當中咧去出現嘅處境嚟令到佢有嗰個嘅 relationship， 甚至乎咧佢可以咧 appreciate 到你而家提供嘅 value 係乜嘢嘅一回事。咁呢個係好重要一個嘅角度嚟嘅。最後一方面咧就係嗰種嘅 engagement。Social media 嘅特性就係 social。你如果同佢係有個 engagement 有個互動嗰陣時候咧，你成件事就唔同晒啦。如果永遠都係淨係得你講，冇佢哋嘅參與，佢哋又 feedback 唔到，佢哋又冇辦法去 comment 到你嘅內容，你亦都冇 invite 緊佢哋去 comment 嘅時候咧，其實咧就唔會成功噶。所以咧，如果你睇緊我依條片嘅時候咧，我咧就邀請你喺一個 comment 嗰度咧，去留一啲嘅問題啦，留一啲嘅意見啦，留一啲嘅感覺啦，等我可以同你互動到啦。互動係好緊要嘅，無論去like 啦，去 emoji 啦，去係 comment 啦，去 share 啦，去答問題啦，甚至乎去direct message 你啦。某程度上你要不厭其煩咁樣invite佢哋咧去做呢個動作嘅。咁如果大家咧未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嘅時候咧，而家咧就係一個好時間咧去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撳埋個鐘仔，而且咧就係咧去留言俾我鼓勵下我又得，你去問問題又得，我會盡量去回答，甚至乎咧你將你嘅感受咧同我去分享下都得，都係歡迎嘅。咁你 share 我條片咧，亦都係好歡迎嘅。咁所以咧，呢個互動嘅關係咧，一定要咧去實行咧，先至會成功咯。咁我哋咧就到此為止啦。咁下次咧就再見啦，拜拜。